嗰個咩？你估今日我哋抽咩？我哋今日抽係辣布布嘅 macaron， 就係呢個。你哋知唔知邊個啊？呢個啊 macaron 啊？你哋中唔中意辣布布㗎？我唔中意嗰啲色送俾你啊！記得要 follow 我啊！你需要個樣咧，啲人睇，你過嚟一齊做 hello 啊！我 hello 你隔離要幫佢，媽咪唔緊要啦，你伸個頭過嚟啊！做 hello。佢係我嘅 partner 嚟嘅。哇，好難開。你哋緊唔緊張啊？我哋唔抽嗰啲辣布布出嚟，淨係抽嗰張卡。抽嗰張卡睇咩色？要拍。因為我哋唔開咁多隻色嘅。咁開少少啦。你哋緊唔緊張啊？呢個向住我，呢個向住我。記得要 follow 我啊，訂住我嘅 like 啊，訂住伊花撈啊，記得。好，咁就有6盒嘅，俾大家睇下先。有6盒嘅，我睇邊盒好呢？睇邊盒好啊？噔噔噔，點指冰冰點着誰人做大兵？男女廁所分唔清，入咗廁所就皮膚露光，嚇到阿媽唔認得。The Monster 呢度 ASMR 呢度，你哋緊唔緊張啊？你估係咩色？唔好過嚟，唔好過嚟，唔好過嚟，唔好過嚟啊！好，開張卡俾大家睇啊！唔係，你哋唔係特別版，係粉紅色，粉紅色。Okay，next。哎呀，點指冰冰點着誰人做大兵？男女廁所分唔清，入咗就變骷髏骨，嚇到阿媽唔認得。呢個 ASMR。你哋有咁緊張咩？開3個，咪開4個先啦。哎呀，係灰色哦。藍色呢個。原來藍色嚟嘅，唔係灰色㗎。哇！有呢盒啦，最後。你哋估係咩色最核突嗰隻啊？綠色。我都覺得肯定冇特別版。你哋覺得有冇特別版啊？我覺得冇。唔通嗰間嘢係呃人嘅？
嘅，我仲以為中咗嘅。芝麻豆豆，呢個叫做芝麻豆豆。最後兩隻，最後兩隻，睇中唔中特別版，睇中唔中特別版。祈禱，希望中特別版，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。都唔係太妃嘅隻叫，後面有個名嘅。太妃糖糖。呢個就叫做太妃糖糖，都係啡色嚟嘅，但係太啡啊！唔知有隻爆牙點解生咗上去啊？我好想要啡色啊！呢個都係啡色嚟嘅。再祈禱，好冇？親愛的天父，我想抽到特別版啡色，求你保守我。黃色，應該係黃色。藍色、啡色、啡色、啡色。呢隻叫做鬥魚。鬥魚多多，鬥魚多多。好，我哋拆完啦，冇特別版啊。